我準備咗驚喜俾你，呢個係首新歌，你第一個聽眾。道別亦是合情合理，只得一生傷痕累累給你説起，如何道歉幾多次，不想講放棄，卻分隔開天與地。哦，尋晚阿翁佢哋上嚟，我陪佢飲少少酒啫。你唔係出歌前戒酒咩？有阿翁佢哋，仲有邊個？我呢排喺度專心寫歌，我邊有時間搞啲咁嘅嘢啫？佢哋上嚟都係 brainstorm 㗎咋，你信我啦。呢個常人你點解釋？可能尋晚阿翁佢啲 friend 定係 I don't know。Sorry，但真係冇呃你啊。又 sorry，我唔係要聽你道歉啊。咁你想我點啊？我咁努力喺度作咗首歌想同你分享，你做咩喺呢個 moment 揾交嚟嗌啊？如果冇做錯，你點解要道歉啊？我唔想每次聽你講 sorry 之後，你又有下一次啊！道別亦是合情合理，只得一生傷痕累累給你説起，如何道歉幾多次，究竟你幾時先肯求？